大家好，我係通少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喺屋企用一個最簡單嘅方法煎出最香口、最嫩滑嘅三文魚。我用呢一隻呢，就係 Costco 買翻嚟嘅三文魚柳，冇皮冇骨嘅。其實無論係三文魚又或者其他魚柳都好，你想煎到佢香脆嘅話，首要條件就係要將條魚柳解好凍之後，將佢兩面抹到完全乾身。三文魚本身嘅味道已經夠晒突出，佢嘅魚味係非常之濃郁嘅，所以調味料方面盡量簡單一啲。喺三文魚嘅兩面，我哋加少少嘅海鹽同黑椒粉就已經夠晒味道噶啦。我自己亦都會額外加多少少蒜粉落去嘅，不過呢個唔一定要做，你唔中意可以唔落嘅。條三文魚柳咁大條，我邊度有咁大個鑊拎落去煎啊？所以我就用刀將佢分成幾份。如果大家跟住我咁樣做嘅話，切嘅時候盡量要將佢哋切得厚薄均一啲，唔好有啲太厚，有啲太薄啊。三文魚加咗啲調味料落去，等5到10分鐘就可以拎去煎噶啦。想煎出嚟夠香口嘅話，就一定要同啲三文魚撲上呢啲麵粉。冇麵粉可以改用粟粉去代替嘅，不過麵粉煎出嚟一定係最香口噶啦。將啲紅卜卜嘅三文魚兩面撲粉撲到佢變咗白雪雪，變咗成隻北極熊咁嘅樣就搞掂噶啦。太多黐唔實嘅麵粉可以用手輕輕將佢拍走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平底鑊我哋用中大火將佢燒熱，加入大概1湯匙嘅油落去。煎魚柳咧一定要落多少少油嘅，然後就將啲撲好粉嘅三文魚放落去，用大概1分鐘到2分鐘嘅時間，將三文魚一面煎到金黃先。三文魚一面煎到金黃之後，就可以將佢反轉，然後大概煎多1分鐘左右就冚蓋，再等多15秒左右就同佢熄火。如果你個三文魚係大概1cm 咁厚嘅，熄完火之後就焗佢5分鐘；2cm 到4cm 咁厚嘅，你就焗佢10到15分鐘。焗緊三文魚嘅時候，等我喺呢度示範一個非常之香口惹味嘅蘑菇汁俾大家。將醬汁嘅所有材料用中大火加啲牛油落去，慢慢將啲材料炒香，炒到去軟身。然後就加入牛清湯又或者清雞湯落去，當啲清湯煲滾嘅時候煮多2至3分鐘，最後就加少少鹽落去試味，同埋加埋少少粟粉水落去埋芡就搞掂噶啦。三文魚呢，依家就焗好咗噶啦，我哋可以開翻個大火，將個底嗰邊煎多30秒，令到佢更加脆口啲嘅。等我呢個時候切開條三文魚俾大家睇睇。你可以見到佢係啱啱熟，非常之嫩滑同埋有汁嘅，絕對唔係煮得過老，一吉落去就散收收嗰一隻。只要大家學識我呢一種利用鑊入邊嘅餘熱做一個慢煮嘅做法，以後你嘅三文魚都唔會再煎得過老噶啦。條三文魚嘅外層煎到幾咁香脆，就算你哋唔加任何醬汁就咁食，已經夠晒好食啦。哇！想再食得香口啲、過癮啲嘅，咪用鐵板上咯。再加埋頭先我煮嗰個簡易蘑菇汁，真係好食到癲啊！就算有時你出街肯俾錢都好，唔係個個都可以煎到啲三文魚咁嫩滑噶。所以大家最好自己學識喺屋企自己試下整啦，經濟實惠又好味。至於大皮嘅三文魚，又或者大骨嘅三文魚扒，做法同處理上有少少唔同嘅。有興趣想知嘅話，就記得去睇一睇放咗喺資訊欄嗰度嘅文字食譜。希望大家睇完呢個食譜之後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對呢個食譜嘅意見。如果覺得做得唔錯嘅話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食譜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。要重溫翻呢個食譜材料嘅份量，又或者想睇下啲材料係咩樣同咩牌子，就記得去睇文字食譜。
個連結我就放咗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嗰度。文字食譜唔單止有中英對照，份量亦都可以隨意更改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